我哋今日就講下呢個幣圈，其實都唔算係講幣圈，我講幣圈有啲太大，因為我都唔係圈中人，嗯，我你都唔係，但係我覺得呢我更加唔係啦！你真係咁多，你都要懟我出嚟，我大鑊嘅真係，唉，想扮下嘢都唔得。但係我其實呢個幣都幾好玩嘅，即係我即係咁耐以嚟，即係比特幣你聽咗好耐啦，係咪？嗯哼冇理由唔嗯哼，知㗎。你係幾時開始聽穩定幣？我想問下，好奇問下，冇啊冇 on the news 咯，on the news 咪去聽咯。你係最近呢幾個月係因為嗰個咁咪天才發簡單咯，就係 Genius 係 X 啦係啦之前冇聽過，係啦，冇啊，唔知啊，嗯，小白嚟噶嘛。啱啱開場之前都同你講，我有一窮二白。咁央行數字貨幣咧，呢個有聽，呢個有聽過。點解呢個反而有聽過咧？因為你都係比較行條正路嘅。咁冇辦法啦，俾人教得多啊嘛，咁行正路咯。咁穩定幣都好正路啊，聽個名。點穩解叫穩定幣咧？同你個貨幣呢個國家發嘅貨幣比係咯，我哋講咗咁多期有咩貨幣。喂，但我想，但關係咧？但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先喎。你覺啊得 crypto 有冇假幣嘅咧？，crypto 有冇假幣啊？誒、誒，如果從我所謂嘅嗰啲咁嘅所謂嘅書文章，就應嗯該冇嘅。，yes 呢個 or 呢個呢 yes 個 or no 實套 question，呢個係國會聽證。係啊，因為 Yes or no？係啊，yes or no question 係咪？咁啊咩 Satoshi 都同你講得好勁嘅呢味嘢係咪？嗯誒已經算死草算好晒㗎啦嘛，係嗯咪？點會有假嘅？嗯，咁但係你咁問啦，咁肯定我覺得我肯定可能有㗎啦，係快講啊，係有可能有嘅，因為有可能。啊喂，人哋 Satoshi 唔係咁講㗎喎，係咪叫 Satoshi 啊？嗰位仁兄，中本聰係咪？你想講？嗰個 Satoshi 乜鬼，即係講誒，我都唔知咩 Satoshi Nakamoto 啊。你日文幾時咁精進嘅咧？咁我英文嚟㗎，大佬。哦，上一期講咗 Fitch 係嘛，所以嗯，我呢個日文突然間精進咗練咗幾下，精進咗真係啊！有做功課，嗯，有做功課，係唔係有嘅，即係點解會有咧？有啲細嘅交易所咧，嗯佢可能會同你講：喂，小新，我有 嗯哼 USDT 穩定幣折扣85折俾你。嗯哼，咁嗰啲咧，通常都係假嘅。我哋即係打折就假，如果從呢個係啦，因為好黐線啊嘛，冇咁大夾啦，隨街跳，即係我唔會俾張10蚊美金俾你，同你講喂，呢張10蚊美金打折俾你噶嘛，邊有咁好嘅 OK 嘢？OK 但係呢個假 OK，其實呢個假幣嘅概念係有啲，即係對於你一個從來未接觸過呢個幣圈嘅圈外人嚟講，嗯嗯其實佢就係一串數字嚟嘅啫喎，即係所有嘅呢啲 crypto 啊啲嘢都係一串數字嚟嘅啫喎，即係一串加密咗嘅數字。咁通常嚟講，點驗證你手上嘅啲無論係 Bitcoin 定係 GoGoBee 定係 Ethereum 係真定假咧？就係佢會有條 public key 喺個啊喺個 chain 或者喺個 whatever，即係佢個 public key 嘅。咁咧，係只要你將你手上嘅幣同嗰個 public key 對一對咧，咁你就知你嘅幣真定假嘅。嗯好咁複雜，我而家即係開始中啦，呢個就係點解你一直都冇玩幣嘅原因係咪？玩唔到啊，幾張文憑都搞唔掂啊，我嗰啲可能係水文憑，聽唔明啊，因為呢個幣咧，其實佢就係一條 public key 同一個 private key，即係一個 pair 咁樣樣，一個配對。嗯咁你自己揸住嗰條 private key 嚟嘅，咁你手上嘅嗰啲幣咧，crypto 咧，你只要攞同嗰條 public key 對一對咧，你就知係真定假。因為呢個係同一個
blockchain 嘅呢個 fundamental 嘅一個 mechanism 有關嘅。嗯，喂，但係我記得係你同我講 PropTech 用 blockchain 嘅喎，我以為你知嘅喎，你係老點我嘅。我嗰啲所謂嘅乜乜乜 tech 嗰啲 blockchain 嗰啲都係撐下嗯呢個想跟上時代的腳步，但係發現自己隻鞋唔係好掂，定係自己隻腳唔係好掂啊！但係講起 blockchain，查實係117年就有參考，即係聽過呢啲嘢嘅。為咗18年啦，更加嗰陣York University 都舉行呢啲講座，都有去參加過一啲聽啲嘢，咁仲扮晒嘢咁去懶踴躍咁去舉手問個問題啊，跟住一問發現真係唔識嘢。你唔基本上就問你唔識咪佢唔識。咁當然我唔識嘅。你問咩問題先？我何許人物咧？係咪小新一個係咪？咁啊問佢，基本上就係我唔記得我問佢咩，總之問語咗啦。就係舉手發言問佢，喂咁啲 blockchain 基本上問佢有咩用㗎？總言之，我基本上問佢，你覺得用喺邊㗎？跟住嗰位大神走嚟問話，而家係我叫你哋去發現可以用喺啲乜度？我覺得其實佢唔識啫喎。咁唔係，咁人哋同埋 York University 咁都請佢，咁都算有好高嘅資歷嘅。咁即係只能講話成件事喺個當時喺一個風口上面，可能今日都係仍然一個風口。咁好多嘢去傾嘅但係就你實質上面咩用途咧，就大家都有待發展。咁而家感覺好似係咪有個用途啦？嗱，即係其實呢個 blockchain，即係我哋唔講幣，我哋講 blockchain 呢個 underlying technology。呢個用途其實我真係研究咗一下嘅。咁我發覺咧，其實真係冇乜用嘅。但係我知我咁講咧，就一定係俾人鬧嘅。首先 UCL 嗰啲靠呢層英國啤梨建築學院嗰啲靠呢就真係有壇咁嘅人喺一個咁 niche 嘅 industry 入邊做緊 blockchain 嘅應用，人哋係真材實料，好多人都喺度做緊嘅。唔係，即係其實我頭先咁講係唔啱，即係我應該更加即係準確啲咁講，喺個金融領域之外嘅應用，我覺得到今日為止相對嚟講都係有限嘅。譬如有啲好多人會話佢用佢嚟追蹤物流啊，係或者係即係其實主要都係喺個材料嘅追蹤上邊，即係同一個 information 有關。但係其實你用 blockchain 做呢樣嘢 versus 用你傳統嘅數據庫做呢樣嘢，個差別係咪真係咁大咧？係啊，即係呢啲嘢就好得意嘅，因為最考慮一樣嘢啦。因為好多人話環境問題啦，係咪？即係唔係話真係冇問題我覺得其實係換個即係用一個好高大上嘅方法嚟講話，其實好燒能源。你要電力去計噶嘛？呢嘢係咪？你要做個係嘛？做條鏈你係唔知做個咩出嚟噶嘛？咁你都要計噶嘛？係咪？咁成個成本實喺度㗎。咁你用啲咩？時代其實進步咗㗎啦，小新。時代進步咗。而家用咩 quantum 啊？定係小太陽啊？唔係，主要因為如果係因為呢個有幾個基本概念嘅，就係你知唔知道唔同嘅幣喺唔同嘅鏈上邊？你知唔知呢樣嘢先？唔知，請賜教。因為呢個幣圈其實有好多條鏈嘅。好。賜教。咁 Bitcoin 係有佢自己一條 Bitcoin chain 嘅。咁呢個係最古老、古老到一開始嘅blockchain 就係佢元老級。咁跟住Ethereum 咧，即係以太幣咧，有佢自己嘅一條鏈嘅。咁跟住Solana 咧，應該係阿孫生或者係阿 Trump 最近發個咪咪幣咧，就喺呢條 Solana 呢條鏈上邊嘅。
啊，Solana 啊，即係呢個原來係咁。有唔同嘅鏈嘅，唔同嘅鏈係代表住佢唔同嘅個 blockchain 嘅技術嘅，或者哦，其實唔同嘅流派咧，可以咁講啦。唔就可以咁樣好啲咁樣。咁可唔可以講呢個Ethereum 呢個以太幣呢個流派嘅個派主個掌門人，好似喺我哋呢個列治文山喎。係咪？咁我哋係咪應該去訪問下佢？有啲咁嘅事，我真係唔知。佢識講中文㗎，不過可能好似唔係好識講廣東話。真係識講中文㗎。咁其實佢其實都即係，因為 Ethereum 呢條鏈咧，其實佢係比技術上邊咧，其實係比 Bitcoin 嗰條鏈要先進嘅。嗯。咁因為 Bitcoin 其實佢喺處理個交易嗰個速度同埋嗰個吞吐量上邊係有先天限制嘅。OK，咁所以先有其他以太幣，先有 Solana 咁樣。即係先有其他嘅鏈不斷咁衍生出嚟，即係去不斷咁發展出嚟，去解決呢個技術問題。我哋唔好誤，雖然我哋講嘢好有口音，鄉音不改，呢個鄉情不變，但係我都要查一查，到底係咪真係叫傻啦啦？點查？Solana。咁OK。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好得意喎，同一條鏈上邊咧可以有唔同嘅幣嘅喎。係。即係誒，即係呢個，即係你譬如你想發個小心幣，咁你就揀你想用邊個技術或者係邊個生態，咁你去邊條鏈嗰度發你個幣。我個幣叫鋼筆幣，唔叫蠟筆，鋼筆。跟住跟好，我啱啱講咗下呢個夾硬炒一炒，叫做 Solana，應該係如果佢 properly pronounce Solana，但係真係唔緊要，讀音係唔重要啊！傻啦啦呢個嘅即係傻啦啦係咪？我係唔掂啊！人哋啲大佬嚟嘅，靠佢食飯嗰啲真係唔中意我哋咁講嘅，唔好啦。咁係啊，我哋係咪應該整個無啦啦幣咧？如果有人買嘅話，哦 good，OK，繼續講啦，唔得啦，跑題啦。我冇跑題，我哋都係講緊幣啫。不過起名我講甲子一算下佢五行，整個無啦啦幣出嚟。跟住咪高高 B 好似Musk 先生，係自己個高高 B 好似自己有個狗幣嘅 chain 咁樣樣。係都，所以其實乜狗幣呢個，因為頭先係變到 popular culture 喎，就係呢啲嘢好鬼正喎，咁 tech 嘅嘢，你覺唔覺一樣事情就係發現，即係因為佢好難明啊，感覺佢嗰啲 UI UX 啊，叫咩human computer interface 點形啊？人機交互。好有歧義呢個翻譯，都做得好好喎，好靚喎，咁啲名都好 controversial，都好正喎，即係好吸引流量嗰啲喎。嗱，我覺得你作為一個圈外人，即係講到點子上，即係我係有用唔同嘅炒股平台嘅。好，咁呢個炒幣平台咧，我就冇好深入咁用過，但係輕輕有接觸過一下。我覺得所有呢個炒幣平台、交易所平台咧，嗰個人機交互界面咧，簡直就係即係簡直係蘋果級嘅。哦，咁傳統嗰啲股票交易平台嘅界面咧，就係點講咧？就係我想小心呢個好小心。哇！突然間有幾個機構出咗嚟。係咯，即係大家聽眾你自己諗下啦，有邊個想你自己想踩嘅機構？啲人機交互真係搞到你人神共憤嘅。得啦，即係反正就係可能幾十年或者成百年嘅嗰啲金融企業啊，或者係古老嘅科技公司啊，係咪？中古時代嘅交易機構。OK。所以即係基本上如果你炒幣嘅話咧，即係佢個界面會好順暢、好舒服、好啱啲年輕人。令你舒舒服服，一部手機可以揾錢啦，唔使你4、5、6、7個 mon 係咪咁嚟炒股？冇人做呢啲嘢。
係，即係咪諗緊呢個某國內 tech 大佬exit 咗之後，日日喺日本浸温泉嗰位啊？係我你哋覺得？知我知，跟住佢每日幾隻件咁啊，幾隻撳幾下啊，快過你五指神算，已經搞掂咗啦，繼續浸温泉。唉，係其實好多炒幣嘅人係完全唔知道我啱啱講啲嘢，即係佢連呢個狗狗幣同呢個以太幣同呢個比特幣嘅區別都，即係they don't care，佢就係知道我今日呢個幣可能聽日可能升100倍，咁啊臨付身家落去試一試，咁樣好，結果就全部底褲都穿埋窿嗰隻輸到。咁即係練武功，就係練到底褲都乜乜窿。都係啦，冇錯。呢個的確係你而家冇辦法，我唔諗起呢個人。即係我哋而家好中立㗎，只不過係refer to 某個人啊。你好中立，我其實好極端嘅。呢個就係乜爺咧？就係呢個 OK。只不過我好佩服呢個乜爺喺個幣圈係我唔知點解即係 came across 一個咁嘅人啊。咁就話有文章話呢個人係買同賣肉嘅一個商人啊，就成為咗比特幣嘅巨頭啊，咁啊成為咗億萬富翁，即係會有啲咁樣嘅好多呢咁，又唔係好多啦，即係至少呢位仁兄喺美國，或者甚至美國再細啲美國華人圈比較出名，好得意就係賣肉出咗一啲問題，跟住或者唔係一個咁嘅問題啊，即係有啲 challenge，咁佢就去決定炒比特幣，跟住變咗就升咗 layer 啦，即刻升 layer 啦。你啱你話賣肉嗰陣時，我以為你係講嗰個賣肉添。咁我一定要加某種生出個名啊嘛，咁唔係咁好啦，咁我哋又唔知有冇得到阿某爺嘅 consent 係嘛，咁就姑且咁樣你自己 Google 下咯。真係有一個好出名嘅呢個 P 站明星Hong Kong 乜乜係咪又名乜乜玩偶，咁佢喺 P 站度賺咗好多錢嘅。即係大人先睇嘅網站，跟住咧，佢走去炒比特幣，結果炒窿咗，非常唔熟悉，炒窿咗，結果而家要復出重操舊業。咁呢個係各 P 站網友嘅福音嘅福音嚟。好啦，好衰啊咁講，但係唉，用一個老土有風險，老土啲嘅話講，長江後浪推前浪，有時江山代有人才出。你離開咗一段時間，翻到嚟仲有冇咁嘅熱度？好難講啊！唔知啊，啲人補刀未老嘅，可能個韻味不在於咁膚淺嘅嘢咧。OK，唔係睇命，即係我覺得幣圈呢樣嘢，我覺得睇命。即係我琴日聽到個講法就係，大部分嘅人，如果係算命咧，即係呢個係我 call 出處啊，都要call X 博士嘅。咁即係大部分大遠處喎，大佬喎。佢啱啱先講完啲幣圈嘅八卦嘢，咁即係佢嘅意思就係你普通人去算命咧，個算命先生其實連算都唔需要太算，3個字可以概括就係普通人。即係連算嘅意義係冇嘅，唔值得係算命。OK，咁啊，即係如果你係有嗰條命，係可以咪一夜暴富，咁啊，你就係嗰條命，你係嗰條命，你唔係嗰啲命咧，你就唔好搞咁多嘢啦，係咪？係啦，咁總括嚟講，其實你就可唔可以咁認為呢一個 financial instrument 或者呢個投資invest 呢個投資工具非常 volatile， 大起大落，反覆無常。咁其實我要講翻一啲
講翻啲正經少少嘢啦。其實呢個好正經喎，其實我覺得唔係好準確嘅，即係呢個可能係我唔知你呢個會唔會代表一個圈外人體幣圈嘅，但係其實唔係咁樣樣嘅，因為係crypto 係好 volatile 嘅，呢個係 for sure 嘅。但係基本上虛擬貨幣你可以分成比特幣同其他虛擬貨幣，即係如果你唔計穩定幣嘅話，咁就係比特幣或者其他幣。咁因為比特幣佢係限量發售噶嘛，佢係得2100萬個幣嘅啫嘛。咁佢而家其實已經係更加多被視為係 digital gold 數字黃金咁嘅角色嘅。因為如果用佢嚟交易嘅話，其實佢係唔夠 Ethereum 方便同埋平嘅。有時如果你真係揾 Bitcoin 嚟買杯咖啡嘅話，你手續費分分鐘貴過你杯咖啡。咁所以而家好多人都係當 Bitcoin 係一個黃金咁去，即係數字黃金咁嘅角色去儲存，咁就放喺度等佢升值。咁跟住其他幣咧，頭部嗰啲咧就可能會多啲人氣去炒，仲有少少嘅所謂嘅投機嘅嗰個 market 喺度，價值咧就真係見仁見智啦。咁但係垃圾幣咧就真係純投機嘅，所以我覺得 volatile 呢個係冇錯，但係嗰個唔同嘅幣嗰個角色其實都幾有趣，我覺得。跟住穩定幣啱你講即係穩定幣係咪真係穩定咧？即係其實穩定幣咧，除咗可能有假幣之外咧，佢仲好可能係唔穩定嘅。即係而家穩定幣兩個大佬，一個 USDT， 主要就係喺海外，即係美國以外；另一個就係 Circle 嘅 USDC， 咁佢咧就呢個就係比較合規嘅一個穩定幣，兩個都係一比一錨定美金嘅。但喺呢兩個穩定幣之前咧，其實有一個穩定幣叫 UST for Tom。OK， 第一個係 UST for Tom， 即係呢個已經消失咗噶啦。呢個穩定幣咧係中古時期都唔係好耐，講緊係2022年、2021年。OK， 得。你又記唔記得嗰陣時有個 crypto 嘅貨幣叫做 Luna？我有啲印象。有啲印象少少啊，即係都好 lunatic 感覺。最開始呢個穩定幣咧，佢係錨定喺一個虛擬 crypto， 即係 Luna 呢個 crypto 上邊嘅。咁跟住突然間個 crypto 個價錢一瀉千里，咁跟住呢個穩定幣就從此收皮啦，即係從此消失於江湖之中。咁如果你可能話咁抵佢死啊，佢錨定係一個虛擬貨幣，邊個咁蠢啦？咁我錨定美金實冇事啦，係咪？咁跟住我哋講翻而家啱我所講 USDC 呢個 Circle 發行嘅 USDC 穩定幣，因為呢個 USDC 係被認為係佢由佢誕生一開始就好致力於 comply with 各種嘅 US regulation 或者各其他地區嘅 regulation。咁但係其實佢喺2022年定23年嘅時候，硅谷銀行爆雷嗰一次，佢都突然間脫錨，就真係打8-5折，就唔係假幣。點解咧？因為佢嘅嗰個儲備金全部放晒硅谷銀行，Silicon Valley Bank。咁個銀行爆雷啦，咁你啲儲備金就可能攞唔翻。咁所以因為你手上嘅穩定幣係基於你個發行商 Circle 放喺硅谷銀行入邊嘅儲備噶嘛，理論上嚟講係應該1比1噶嘛，係完美嘅情況下。咁但係當你個價值，你個儲備係受到咗影響，可能攞唔翻咁多嘅時候，咁你手上穩定幣價值咪跌咯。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得意嘅嘢，就係穩定幣其實可以唔穩定。即感覺係咪佢都可以超發咧？就而家嘅 regulation 都規定佢唔可以超發嘅。即係你有1蚊嘅，你發咗1蚊嘅穩定幣，你就有1蚊嘅資產。
國債或者 cash 放喺度，放喺指定嘅銀行。因為 USDT 點解話佢成日都唔合規咧？就因為出蠱惑，佢個1蚊咧就唔係買國債或者美金，唔係 cash，而係買公司債。咁你公司債風險唔一樣噶嘛？係啊。咁但係佢你風險同收益成正比噶嘛？所以 USDT 呢個發行商呢間公司，如果冇記錯嘅話，佢上年嘅營收每個員工係每個公司嘅員工平均淨利潤一個好驚人嘅數字，即係佢係有幾多個員工？佢員工唔係好多嘅，唔多，佢唔係好多啫嘛。哇！咁勁過同阿股神打工喎。股神唔買啲嘢，仲要股神係喺個即係山卡拉嘅，雖然好平靜、好整潔咁諗，美國一個小鎮上邊，但係你諗下，你可以 remote work 喺巴厘島啊，呢個陽光與海灘。即係一個唔合規，一個合規，兩間公司舊年嘅利潤唔知係差3倍定5倍啊！呢具體數字我遲啲就可以就係喺OK，我好有興趣，到底係合規㗎？合規嗰個利潤高啲咧？合規利潤低，唔合規利潤高。OK，呢個好合規利潤仲高，有個人做唔合規啊？OK，係咪？我哋本頻道不鼓勵人犯罪，鼓勵人犯呢個合規，但係永遠有經濟嘅呢個。其實佢呢個合規唔合規啫，即係都係相對唔同國家嘅個 regulation 嚟講。因為 Circle 就非常之乖仔，一個好學生。咁 USDT 因為其實同你手上嗰個穩定幣價值有關。USDT 攞咗你啲錢去買，譬如中國恒大係咪？如果恒大爆雷，即係傳聞佢以前係攞過好多錢去買，據聞有疑似可能買過中國恒大嘅公司債。咁但係佢股票佢收益就係咁嚟噶嘛。同埋一定數量嘅比特幣，同埋比特幣借貸係一個抵押借貸，係一個都幾賺錢嘅生意嚟嘅。但無論點，即係我覺得做穩定幣發行商係一個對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business model 嚟嘅。你諗下，你俾錢揾我發行穩定幣，你去買，我等於無本咁去攞咗你一大筆錢，係咪？無本借錢，跟住我呢唔使基本上零 cost 嘅錢，就去買國債，呢個比較安全。雖然我知道國債俾人講級，但係總體嚟講都算係一個比較安全嘅投資產品。咁而家講緊收緊4.幾到5% 嘅收益。呢啲唔係套利啊，簡直就係掠利。呢間就係無本生利，係咪？無本生利，即係啦。你講緊億聲咁嚟收喎。呢隻真係。咁所以而家好多人都瞄緊呢個穩定幣嘅生意，即係呢個 Stripe 啦，跟住 Meta 啦。Meta 主要係諗緊佢好似唔係自己做嘅，好似係諗緊同 USDC 合作嘅，咁就即係用呢個穩定幣去做呢個打賞嘅生意。因為你 Facebook 啊、Instagram 啊好多直播啊，咁如果小心你喺美國開直播，我喺俄羅斯我打賞唔到你㗎，我覺得你正樣靚身材正啫，但係我想俾錢你，我啲盧布俾唔到俾你㗎嘛，係咪？係。咁如果我穩定幣咁咪咩事冇咯？穩定幣就係一個好方便嘅國際之間錢流通嘅媒介。咁就明啦。咁就好似 Stripe 啊，係嘛？甚至嗰啲轉錢嗰啲，譬如 Wise 啊呢啲咁嘅公司。佢甚至 PayPal 去咗邊 ？PayPal 好似都係有咁嘅計劃，同埋啲大銀行啊 JP Morgan 都有諗緊。係咯，Jamie 大佬 ，Jamie 鑽石，Jamie 鑽石大佬。同埋歐洲好多銀行諗緊發行自己嘅穩定幣。咁啊得意咯
歐洲咁多嗯咁細細嘅國家咁佢即係佢係以歐洲都得意喎，佢係以歐盟定係主權國咧？具體我記得我都唔係好知，即係我只係聽到過有啲銀行，即係歐洲嘅本銀行研究緊呢個可行性，因為嗯央行貨幣係另一樣嘢嚟嘅，即係央行貨幣咧，歐洲好似都有做緊，嗯中國有做緊，咁但係嗯，呢個穩定幣同央行數字貨幣又唔係好一樣嘅。係係。咁可唔可以理解成呢個穩定幣查實就係一種新嘅轉錢嘅一個媒介？譬如以前有Swift 啊啲轉錢 wiring 啊啲咁嘅嘢，咁有咗穩定幣作為一個呢種中介又好，轉錢嘅媒體又好，管道又好，咁係咪即係話成個以前嘅國際貨幣嘅交換或者交互就係啊，有可能性係會被淘汰？即係淘唔淘汰就好難講，因為你傳統金融行業系統揸住咁多錢，係咪？嗯但係的確呢個穩定幣其實佢最大作用就係做一個交換嘅媒介。嗯因為你揾現金去買比特幣，除咗要等之外咧，或者比特幣轉翻現金要等之外咧，咁仲要有手續費喎。而且比特幣收費係貴嘅喎，呢個係同佢個我啱啱講到嘅算力嗰個同佢個 consensus mechanism 有關嘅。如果用穩定幣咧，佢快方便，即係你根本就係用比特幣轉穩定幣，跟住穩定幣可能即刻又買以太幣，跟住轉翻穩定幣。咁同埋我真係有朋友用穩定幣去轉錢，即係跨境轉錢嘅，即時到帳，即係好快啦。即係當時以前我係真係唔明，妖你穩定幣1:1，美金又係1蚊，你1蚊，我揸美金唔好揸你做咩咧？係咪？咁但係即係我自從聽過嗰個朋友同我講之後，我就再去研究咗一下，發覺呢個穩定幣其實真係一個幾有用嘅一個媒介。但係唔係鼓勵大家持有穩定幣啊？呢個如果有贊助商想揾我哋呢個另計，我哋歡迎嘅。賣自己廣告之前都係要搞清楚一件事，就係因為好 interesting，點解咁快咧嚇？即係你攞住1蚊，我去衝去銀行或者點啊嚇？而家都簡單，譬如 Wise 啊幾間呢啲轉錢嘅網上嘅去邊度旅行我要轉定啲錢咁或者我去朋友屋企咁要轉翻啲錢俾人，係人哋用其他貨幣嘅，咁嗰個已經好成熟啦。點解要用即遲咁幾分鐘啫，或者幾日啫？你係咪講話呢一個轉換速度令到轉錢跨國轉錢好容易咁而產生咗一啲譬如商業 B to B 嘅呢啲 transfer 佢都會用其實商業同個人都會好受影響，同埋你講嗰樣嘢其實係幾啱嘅。我哋作為咩？我頭入邊一套即係我哋作為用戶，即係譬如我喺蒙古係咪？你喺美國，我哋唔好講俄羅斯有啲危險嘅。我驚俾人標。我喺蒙古，我都食羊肉。咁你要轉錢，即係你要轉錢俾我。咁Wise 等陣，我仲有 Wise 啦。即係譬如我喺蒙古，你喺美國，你要轉錢俾我。咁你首先將你啲錢放喺銀行，跟住你仲要通過 Swift 係咪？係通過 Swift 仲唔係一個清算機構嚟，佢只係一個電報網絡嚟嘅啫喎。咁通過 Swift 將呢個信息打俾蒙古嗰啲咩 clearing house 嗰啲嘢嘅銀行係咪？銀行 OK，蒙古嘅銀行或者係 clearing house 咁 confirm 咗啦，然後再將你個銀買呢個銀行，唔知轉去邊個嗰個戶口，即係步驟唔計時間咧，等3日。係啊。咁但係
喺你頭先講到個 WISE 嗰個例子入邊，其實仲涉及到喺啲即係喺後台嘅一啲步驟咧，我哋可能體驗唔到嘅，但係可能會計埋喺你手續，反映喺你嘅手續費上邊嘅。我都唔係100%好肯定，但係涉及到一個 WISE 同銀行之間嘅結算同清算。OK。咁呢個結算同清算就係嗰個手續，除咗有時間，仲有一個 cost 喺度。係。而呢個穩定幣嘅 transaction 係基本上將呢個傳統嘅結算同清算呢個步驟係變成咗一個 split second 咁快嘅，就通過一條鏈上面嘅算力，係算力或者佢個variability， 即係佢可以確定呢樣嘢唔係唔係假嘅，係堅嘅。就係 consensus，咁就係好多 consensus mechanism， 係 mechanism 可以通過呢樣嘢而 bypass 咗，即係而唔需要走去話又結算又清算對嚟對去。係即係或者咁就查實已經快好多。有時 e-transfer 都要輸個密碼噶嘛，係咪？即係 auto deposit 就當然係冇問題啦。即係而家我哋作為消費者，其實我哋就係對於我嚟講，我係唔關心你背後究竟係你要清算結算，你要轉幾多輪，我係唔關心嘅。我係知道我要轉錢，我轉俾你，快唔快？安唔安全？平唔平？係咪？係平唔平好關鍵係。咁所以呢個穩定幣其實就係呢個快速嘅廉價方便嘅媒介，去達到呢個目的。呢樣嘢會轉，可能對個人唯一諗到就係，譬如好多地區佢係個大部分嘅呢個成個大陸咁嘅地方，就有好多唔同嘅國家，跟住佢嘅銀行嘅普及率有帳戶普及率好低嘅。咁呢一種技術嚟講，就會令到好多人可以享受到呢種叫做理財工具。用 blockchain 做出嚟嘅理財工具嘅便利，可唔可以咁理解咧？咁然就要搞咁多嘢，又有 inherent cost 係連帶嘅呢啲cost 喺度。咁當然人哋就一窮二白，或者冇乜錢就唔會做。但係當你嘅技術夠平夠快即係基本上好似 frictionless 咁樣就去做，咁其實就會令到好多人會願意擁有一個 account，跟住去進入呢個 banking。係，可唔可以咁理解？可以，同埋我覺得你係不經意間correct 咗我頭先講嘅少少錯誤。係，即係咩咧？做呢個即係點對點之間嘅快速廉價嘅清算結算咧，或者係 transaction 咧，唔乜即係 stable coin 係一種好重要嘅途徑，但係其實央行數字貨幣都係同樣嘅 function 嚟，即係佢個設計嘅初衷都係為咗達到呢個目的嘅。只不過你穩定幣，因為相對嚟講可以走盞嘅窿罅比較多啲，因為即係按照而家 USDT 咁嚟計，喺各條主要嘅鏈上邊佢都可以用。咁咧就即係以太99乜嘢Solana 係嘛？Solana 都即係咁，即係你方便啲，有時啲灰色地帶嘅 transaction。但係咧，央行數字貨幣咧就會更加正規啲，因為佢係一條佢叫做 consortium blockchain，即係話幾個武林聯盟係咪幾個門派之間自己有一條嘅鏈。咁譬如你歐盟嘅銀行自己有一條自己聯盟入邊嘅鏈，咁跟住你喺德意志銀行轉俾呢個捷克 whatever 銀行，咁就可以喺條鏈上面交易，咁就唔使再經過 Swift。好得意喎！你講呢樣嘢，即係呢個成個武林都會重新塑造喎。係啊，因為以前你個人都會爭住自己條鏈噶嘛，咁就基本上就係呢個某偉人無論你點睇啦，曾經講過一句話，就係話
世界會進入一個多元競爭嘅局面啊嘛。哇！咁呢個 blockchain 無形之中係促成咗呢，即係更加會令到呢樣嘢發生喎。你認唔認同呢件事咧？我覺得係嘅，即係所以雖然我頭先話 blockchain 冇乜用，但係其實喺即係我係覺得喺金融系統以外，我覺得個應用有限。但係金融係對於嗰成個 financial system 嚟講，成個 global 嘅 financial market 嚟講，特別係美國即係個 Genius Act 同埋香港啱啱通過嗰個穩定幣法案，其實係跟住再加埋唔同嘅呢啲有流手上有流量嘅，無論係支付服務提供商定係social media 去 Meta 定係金融企業，即係大家都喺度諗緊，誒機會嚟啦，點樣可以洗下牌佔領市場？可以改即係佔一忽蛋糕。我覺得相信會有一個比較大嘅改變嘅未來。好 interesting， 感覺可唔可以講下好似以前呢個東南沿海啊呢個票號，我中國兩大城市結合嘅嗰個名嘅銀行，突然間見到哇，有一個極度大嘅挑戰者啊，引起佢哋嘅呢個行業武林，成個武林，financial industry 武林入邊嘅一邊，即係只能我圈外人士嚟，聽你咁講就有一個啟發咯，即係覺得係真係好多變化。係，即係所以，但係大家都唔知以後嗰個實際嘅場景會點樣樣，但係好明確地呢個轉賬咧係個剛需嚟嘅，即係我覺得，至少係我而家嘅大痛點。唔好話轉賬去蒙古啦，我就算喺轉賬去美國 wire transfer，我轉要俾50蚊加幣俾銀行，收嗰個又要俾50蚊加幣，跟住如果萬一填錯 number 轉唔翻嚟，又要收一筆錢，係咪搶咩？如果我穩定幣轉，一夜搞掂。係，即係佢入邊有好多，同埋感覺上佢技術上邊即係好深奧，佢明都好難明，係咪？佢個城牆好高啊，護城河或者叫係咪個 moat 啊，好高，即係佢有好多文章可以作，好多嘢可以，我唔可以話揾人笨嘅，即係中間就好多商機啊，因為佢會同一般消費者可以理解到，我啲咁小白去理解唔到啊嘛，好多嘢。你只要講俾我聽夠平，女反應啦，大佬，你覺得咩 chain 咩傻啦啦定係以太係咪？定係以太變態幣啊？whatever，你總之容易係咪？得幾個 button 嘅啊，超正嘅呢個蘋果級嘅啊。水果級嘅呢個應用界面係咪？應用界面，喂正啊！浸住溫泉，篤幾下，啲錢就一聲飛咗過去啦。係，掂，係啊。好，但係講翻轉頭啦，即係你越了解得多，即係你唔係話炒幣嗰種了解得多，而係越對嗰個技術了解得多咧，其實你會越會。有一種好奇怪嘅感覺嘅，因為講到底你個比特幣呢個 chain 點解會存在？係因為有好多decentralized 嘅電腦，即係有好多電腦開住，而啲電腦使用一個特定嘅軟件，將佢哋連埋一齊，組成一個自發嘅網絡，提供算力，同埋提供一個成個 chain 入邊嘅交易記錄嘅一個儲存。咁假如慢慢冇人用，冇人用你呢個幣，跟住呢個自發嘅計算機越嚟越少嘅時候，
就你個嘢就即係你呢個鏈就會消失，你個幣就會跟住消失。所以其實比特幣係一個我都即係如果你係有信仰嘅，佢係有價值嘅。如果你冇信仰嘅咧，個價值就見仁見智嘅。咁，你呢樣嘢講得好圓啊嚇，玄學嘅玄。咁我講翻之前啊，所謂呢個啊，無論係忽必烈啊，同埋佢啲子孫們啊，濫發貨幣啊，抑或係你攞翻張美金望一望啊 ，greenback 嗰綠色嗰樣嘢望一望，上面寫住啊 ，In God we trust， 最後都係一個信嘅問題。啊。所以in 呢個 case 即係有信咧就得財，真係順子，因為 essential 佢就一串電腦數字字符，一串嘢，跟住呢串嘢就 live on 一個自發嘅網絡，係咪？即係你所謂嘅幣或者錢就係一串數字，咁只不過係你覺得。只不過好多人認，即係我個人理解，好多人認同佢呢個開始嘅理念。咁跟住因為亦都因為佢呢個 Bitcoin 係得限定2100萬個幣，咁就慢慢咁，即係認知上邊將佢睇作一個投資工具。因為一開始個阿中本聰先生佢開始發明或者創造呢個比特幣嘅時候，佢個初心並唔係話將佢做成一個數字黃金嘅，佢嘅初心只係去做一個去中心化嘅一個電子現金交易網絡，對抗通脹同埋對抗呢個中心化嘅嗰啲貨幣濫發啊嗰啲嗰類嘅問題。咁所以我先覺得，如果係比特幣以外其他嗰啲虛擬貨幣，好似即係以太幣、狗狗幣嗰啲。佢就真係一串數字啦。就純粹嘅。你啱啱講嗰個 sorry 打斷你，但係你啱啱講嗰個 possible 嘅 future 咧，即係呢種非常末日感覺嘅，即係blockchain末日嘅感覺咧，係好 powerful 嘅，好正，好震撼嘅呢個場面。即係你會去到即係成日啲科幻電影，譬如講到以後啊，幾戰咧。即係咪2戰、3戰、4戰 whatever 戰啦，中戰啦，會有一種情形就係、一部大飛機飛過，嗰部飛機咧係一部無人機，跟住上晒鏈咁樣自動尋找獵物，自動轟炸，自動乜都自動，係咁會唔會有一個位就係自動去尋找呢啲咁嘅呢一個網絡嘅某個 chain 上面嘅computer 嘅計算嘅節點？跟住佢逐個摧毀，佢用呢種方式嚟摧毀佢。呢個揾某國防大學嘅學生制定軍校嚟傾傾。因為講到呢樣嘢，實係好得意嘅，因為最後黃金穩定幣呢啲所有嘢，銀行嘅交互系統，除咗喺和平平成年代呢啲係促進經貿，但係我哋而家都感覺到啦，黃金點解貴啫？漲係咪？導彈滿天飛，但係黃金都係一種信仰嚟㗎。但係佢係呢種建立係一種信仰啊，但係佢始終佢同一個戰亂係掛上鈎㗎嘛，係咪？呢個就係我覺得呢個係好多年人類社會一種好有趣嘅共識，就係覺得黃金有價值，即係佢係有實際嘅工業用途嘅，但係工業用途是否可以支撐佢嗰個價值咧？即係如果冇呢個信仰嘅話，我覺得係支撐唔到呢個價值。就你呢樣嘢可以即係再講到一個問題，就係幾個 YouTube 嘅即係啲藝神們咧，有傾都有傾過呢個問題啊，就係白銀。白銀曾經都係一種信仰嚟，係咪？即係一種主要嘅貨幣。咁白銀後尾俾黃金所取締啦，或者取代咧，係其實係近代即係一個
用西方歷史觀入邊嘅所謂嘅近代或者現代唔知你可應該係18、19世紀有呢種更替。咁中國同西班牙係最炒大鑊嘅，係咪？因為我哋只係指話呢個中華文明啊係喺一直到去明朝啊一直到去清朝中葉，我哋都係用銀嚟做結算噶嘛。呢個同西班牙成個環球嘅帝國同樣一樣，我哋用白銀計算嘅。但係中間就發生咗唔知咩事啊，冇準備好嘅，讀得書少啊，小心同學呢度。咁就唔知發生咩事，咁就基本上就俾黃金取締咗，取代咗去令到佢逐漸退出舞台。咁就黃金先係變咗佢而家我哋如此嘅睇佢係咁重。咁我而家講緊呢樣嘢係為咗帶出，咁係咪以後穩定幣呢啲 Bitcoin 實質佢可能都有一個取代嘅 potential 喺度，可以取代。我覺得有可能。黃金跟住佢取代咗之後咧，就 instead of 即係真係好似阿股神話巴菲特話攞住嚿金冇乜用噶嘛，係咪？咁可能就變咗比較有用嘅就係一堆算力係唔同嘅呢啲鏈，成為下一個所謂呢種硬通貨或者最根本嘅呢個支撐銀行體系或者貨幣體系嘅呢種媒介，可唔可以有一個咁嘅猜想咧？即係你其實你意思就個比特幣可能遲啲會被其他有可能會被 future 嘅某一種幣所取代，成為呢個係呢個價值嘅。根本嚟講，佢係會即係從一個扮晒嘢嘅 futurist 嘅角度嚟講，可唔可以猜想就係話，的確係算力為王，因為以前係掘力掘啲金啊嘛，係咪？咁而家你有咗呢一種嘅用虛擬貨幣嚟作為呢叫咩咧？新嘅金啦嚇，新金。咁查實就會有好多空間發展㗎。你就可能佢嘅成個最根本嘅嘢，唔係你掘到幾多金某大國直情係用武裝力量去好 systematically 成個國家周圍大好學生咁去揾金㗎嘛，係咪？有呢樣嘢存在㗎嘛？有呢樣嘢存在㗎嘛？離我哋好近嘅呢件事，有呢樣嘢存在㗎嘛？咁可唔可以話以後就譬如話呢支部隊就唔會做呢件事啊？佢係可能有組織地去發多啲電，整多啲電腦去掘一個更加勁嘅鏈，可唔可以咁諗？我覺得以後嘅黃金可能會，即係以後嘅價值儲存嗰個點可能會真係會變，可能會變咗可能變咗算力，或者變成一個 energy，甚至係水。因為你以後嘅競爭嘅競賽其實係好依賴於算力同埋能源。算力就係靠能源，咁你水亦都做一個稀缺嘅資源。所以我都唔知以後黃金嘅價值係會點樣。我覺得呢個係有一個，我覺得黃金有一個好強歷史慣性，佢唔會話咁容易咁輕易就俾人取代。但係人都係好實際嘅，係咪？你黃金唔通揸支黃金去打仗，揸支金出佢嚟坑你個頭咩？係咪？又唔食得，帶住有時攞嚟當盔甲，係咪？即係冇 Q 用嘅。咁但係咁我整多幾部大算力電腦 AI 推演，個無人機個策略勁過你嘅，咁個價值就會不自然，即係會自然咁樣去一個價值載體嘅轉換，我相信係會發生。哇！呢個可以係咁傾喎，即係可以傾落去變咗 quantum computing 喎，呢個量子計算機嘅咯。點解我哋點解要有小太陽嘅咯？人造小太陽喎，或者人造小宇宙啊？
啊，因為最後都係去到一個算力問題啊，呢個係幾得意嘅。咁其實可能時間差唔多啦，但係我好想問嗰個就係，咁而家成日講咩 Genius Act 啊，又話乜嘢用呢個當今大統領啊，佢所講嘅用穩定幣去化債，去解決美國呢個債務問題。呢樣嘢你有乜見解可以分享下咧？嚇，我嗰個 Genius Act 其實嗰個法案本身，我老實講，我未認真睇晒，即係我睇咗下，我覺得係個法案本身其實冇乜好特別到驚豔嘅嘢嘅，就係一個 regulation 咁樣樣。但係可能我睇完之後會有認真睇完之後會有補充啦。咁但係我覺得穩定幣係咪真係可以化債？我覺得好似可以，即係理論上嚟講係可以，但係我覺得個邏輯鏈條上有啲嘢我係自己未 work out，好似又會冇可能咁容易咁簡單嘅。即係理論上嚟講，你去發穩定幣，每發一個穩定幣，根據嗰個，如果你合規嘅話，你就要攞1蚊同等1蚊美金去買國債。咁你發行嘅穩定幣越多，即係越多人想要穩定幣，咁你發行嘅穩定幣越多，咁就你個對，即係你買個國債量就越大，咁即係對你國債需求就會越大。因為而家美國國債最大問題就係個需求相對嚟講疲軟咗好多，借唔到錢啦。我攞呢1蚊，即係穩定幣發行公司攞呢1蚊去買國債之後，咁喺個宏觀經濟系統度，呢1蚊國債亦都係會成為1蚊嘅現金流通喺市場上面噶嘛。因為財政部將國債賣咗俾你之後，佢會將呢1蚊注入去一個成個經濟系統入邊噶嘛。咁即係又多咗1蚊。咁呢1蚊又開，理論上如果又開我嚟買穩定幣，跟住又再分成1蚊國債同埋新嘅1蚊現金，咁即係變你1蚊嘅初始1蚊嘅美金可以好似核裂變咁不斷咁裂開。但係我覺得好似有啲嘢我係未figure out，但係我而家又講唔出，所以我而家未好肯定，或者下次可以再下次可以再。等我覺得我比較有信心嘅邏輯閉環之後，再同大家分享下。OK，好，咁就今日到呢度結束啦。好，到就嚟吹到冇雷公咁遠噶啦。好，咁係咁先，拜拜。OK，拜。